以前去啲舊式嘅麵包鋪，我嘅摯愛就係芝士火腿麵包，特別中意佢啲芝士焗到半溶嘅口感。而家有咗 Panasonic 呢部麵包機，自己喺屋企都可以整到㗎。即刻睇我示範啦！將麵包用葉片裝入麵包容器，除咗酵母、火腿同芝士之外，所有材料放入容器裡面，再裝入麵包機。即溶酵母就放入酵母容器裡面，選擇食譜1，撳葡萄乾選擇鍵有提示音嘅選項，之後再選擇輕攪拌就可以撳開始㗎喇。當聽到嗶嗶聲，響3分鐘內放入芝士同火腿，閂蓋撳開始，麵包就會繼續烘焙。再聽到嗶嗶聲就代表麵包已經完成，咁就可以撳取消鍵，拎個麵包容器出嚟，之後取出麵包。Panasonic 第4代麵包機帶嚟嘅輕攪拌功能，唔會將手動放入嘅材料打爛，芝士同火腿都可以保留一粒粒嘅口感。真係估唔到呢部麵包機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啊！麵包自己做，健康好味道，喺街都買唔到㗎。